要分足足。絕咧？絕。哇！係。未。喺度笑但唔做。玩嘢嘛，你有冇而家？攰啊，好舒服啊。未。可能太舒服，佢選擇瞓多過食。應該肚餓喎。點解你食得咁密係啦？4個鐘。4個鐘咯。頭先6點㗎啦，到而家已經有4個鐘。好人，快飯。我幫你拍低你嘅片段，要食擺上 YouTube，跟住 send 條 link 去 HSBC。唔係匯豐嘅員工無微不至，完全可以反映咗喺小朋友。可以入屋㗎，上都係上。喂，呢條橋掂喎，真係。你都擺啲基督教咩服務資助計劃嗰啲咧？你好似有冇得咁難？我覺得都係俾你焗暈咗咯。唔係數工咩？係啊，嗰個點數？入埋先啦，唔識數。入埋先啦，等我嚟。哇！佢真係好冧啊，個樣好想瞓覺個樣係。舒服到。係啦，佢。哇！講啊，帶你去旅行啊，正啊，真係。拍下背脊啊！睇一獎喎。唔大鑊嘅喎，嘔晒喎。唔識㗎。向上訴啊！唔得，唔係好跳啊！你慢慢嚟啦，慢慢喎。佢好迷啊！而家。你一轉手咧就嘔啦。哎呀，好迷啊！唔識。梗啦，頭先咁鬼活躍，係咁印，係咁印。得我食甜筒先。喺冰箱啊！睇下幫佢買啊！冇少少。爸爸一反係冇肉，嗰件事蝕咗落去。拜拜。你可以學埋做風啊！姐姐。你應該學下喎。拜拜。